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四川仔 Alan 啊 ，Alan 今次咧過到珠海湖生生態區，俾大家介紹一個新盤啊，就我想呢個中澳湖生現象啊。佢呢個盤咧係我哋搞嗰陣時咧5萬到8萬首期咧就可以上車噶啦，而且咧佢係全國帶埋一個華為嘅鴻蒙智能系統啊，包括家私家電全部都幫你送埋，你可以直接做到拎包打住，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嘉豪城鄉村。20分鐘咧可以翻到港珠澳好運，翻香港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即時去到遠近俾大家介紹下。OK， 而家 Alan 咧就嚟到呢個市區遠近呢度啦。呢個市區同人哋市區係特別唔一樣嘅，佢係獨特一個路徑，佢係比較闊嘅。同埋咧，佢每一棟下面嘅一樓咧就係做咗唔一樣嘅會所，比如有小朋友娛樂天地啦，今日咧有 KTV 啦，有美食啊，所以每一棟下面全部係做到唔一樣嘅會所。然後呢度咧係市區裡面咧就可以享受人哋係出面嘅商場啊、行街全部都喺呢度完成噶啦。加埋呢度咧隔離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嘉豪城鄉村，係成個湖生路目前嚟講最大一個商業綜合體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去到示範單位俾大家一探究竟。OK， 而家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。首先咧呢邊咧係2梯4伙嘅，呢邊兩隻會係76方嘅兩房，今日88方嘅3房，呢兩隻會都係105方嘅3房啦。OK， 首先咧俾大家介紹呢個76方嘅交樓標準啦。睇到呢個所有嘢全部都係交標啊，同你買交付嗰時係一模一樣嘅。呢邊咧全部咧係用到我哋一個華為嘅鴻蒙智能交標嚟嘅。呢啲係佢有全部都係屬於交付標準啦。加埋咧呢個智能嘅門鎖啊，全部都係屬於交標。大家睇到咧呢個76方嘅呢一個空間咧係做到一個3A3嘅空間。其實佢呢隻會員咧，你正常買個3房先係有咁嘅貨嘅廳，但係呢個先2房可以做到咁大嘅廳俾到你，同埋呢啲餐台具啊，可以坐4到5個人咧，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加埋佢呢個廚具咧係用到一個我哋方體嘅3件頭啊，呢個抽油煙機，加埋呢一個就爐啊，呢個具體啊，全部都係屬於交樓標準啦。呢邊仲可以預留翻一個雪櫃位俾到你，同埋咧佢呢個交樓標準咧，佢係睇到沙發呢啲全部都係屬於交標啦。同埋咧佢而家呢個價錢啊，官價先11000到12000蚊，其實係呢個珠海湖生新城區呢邊咧價錢係算比較低噶啦。而且望到出面咧係基本上咧係比較開闊，冇乜嘢遮擋嘅。而家買緊咧，佢呢邊咧其實係唔係話正對住馬路嗰邊嘅，所以呢個嘈雜聲咧都係比較少啲，同埋咧佢呢邊嘅質素係比較高嘅。呢個咧就係華為嘅一個智能嘅主機嚟嘅，呢個都去到幾萬蚊一個啊！呢就呢個都係全部打包一齊送俾你。房間咧都係中開中櫃啊，非常之市正嘅，鋪頭位置全部都係送俾你嘅，加埋每個房間裡面嘅衣櫃。全部都係俾到你，所以你買呢度咧，你簡單攞啲衫褲啊就可以住噶啦。呢個位置啊就係一個間沙分離嘅3段式嘅衛生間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好齊晒嘅啊，馬桶啦、呢啲收納櫃啊、鏡啦，全部都係有嘅，都係屬於交樓標準。呢個房間咧都係可以做翻一個主用房啊，房間係比較大嘅，8.5米到1.8米嘅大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望到呢個衣櫃位咧，佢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好大嘅，可以擺好多嘢噶啦呢個。而家呢隻咧，佢官價11000蚊，而且咧首付就係12萬到13萬幾就可以上車啦。如果咧係同埋咧首付有問題嘅，或者係有啲緊張嘅，可以做翻一個5萬到8萬首付都係冇問題。即係話咧，俾大家介紹一個，仲有一隻會員105方嘅3房。OK， 第二隻會員咧就係105方嘅3房2廳2衛，佢呢隻會員咧佢個廳就做到好大嘅。呢個鞋櫃咧佢唔係交樓標準啊，但係交樓咧都係有翻呢個鞋櫃位嘅。佢呢個係做到一個南北對路嘅，呢邊係廚房，廚房咧到時咧喺呢邊係有翻一個推拉銅門嚟嘅啊，唔係呢個嘅，到時都係有銅門通過嚟。廚房咧係做到一個腰前嘅廚房，3件頭啊、抽油煙機啊呢啲等等嘢咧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呢邊係有窗嘅，跟住呢個廳咧就做到好大。點解呢個105方嘅廳要咁大咧？其實咧佢呢邊係有翻一個多功能房咧，佢係打通，所以你屋企咧冇咁多人嘅情況之下咧，唔需要咁多房間咧，你可以打晒呢個
房間去做到一個好大嘅廳。如果你唔需要如果人多咧，就可以留翻呢個房間俾你。到時交路都係有翻個房間嘅喺嗰度啊。呢個廳咧都係好大嘅南北對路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露台嘛。呢個露台位佢係連通呢個房間嚟嘅，所以105方咧，你喺市面上咧睇到呢咁大嘅露台咧，其實非常之舒權嘅。呢個會咧就係望到出面嘅市區嘅遠景啦，呢個水池啊，今日園林景觀望出去視野都係比較開闊嘅啊。而家我係4樓啊，如果高層住處就可以望到出面嘅城市景觀啦，就係比較舒服嘅。跟住佢呢個係一個公用嘅衛生間，全部都係做埋一個3段式嘅呢個係一個房間嚟嘅，房間咧其實都係市正嘅。佢呢個房間咧就係採用咗飄台嘅位置，所以同飄台做埋一齊咧，可以訂咗一間床喺度，可以利用翻一個空間。呢邊嘅空間做到好大，擺衣櫃啊，擺一個小朋友嘅我哋一個書台啊又得，都係採用翻你可以自己搞。而且佢呢邊係全屋用到一個華為嘅鴻蒙智能一個交標嚟嘅啊。呢個係做翻一個梳妝台，因為佢下面都係一個鋪頭位嚟嘅，可以攞翻梳妝台好似咁樣嘅呢個創意示範單位咧，做咗一個洗手盆喺呢度啊，同埋咧主人房咧，佢呢個都係做咗一個間紗翻嚟㗎啊。到時呢啲間紗呢啲個透明咧，全部都係做好嘅，唔需要你係自己就係粗錢去買㗎啦嚇。呢個房間都係好市正㗎。可以擺1.8米嘅大床喺呢度都完全 OK， 所有嘅飄頭位咧全部都係全正常嘅，唔計算產權面積嗰度嘅。而家呢個官價咧就係11,000到11,200幾，帶埋裝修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，你攞啲衫褲攞啲廚房嘅高玩瓢盆咧就可以喺呢度住噶啦。同埋呢邊咧係可以做翻一個低首期5萬到8萬之間嘅首期啊，正常咧都係10幾20萬嘅首期，可以買翻呢一間噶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想了解呢邊更加詳細嘅資料，歡迎聯絡上翻 Alan 嘅窩身，或者係打電話俾我，我可以安排車咧喺香港嗰邊車你過到現場呢邊實地考察嘅，而且咧全程都係免費啦。好啦，跟前影片介紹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